以前冇保安嘅時候咧，郵差叔叔可以上嚟嘅，派信派我哋嘅家戶有新保安咧，咁啊啲信箱就喺晒樓下。我哋話不如咧做翻個懷舊信箱啦，舊式嘅信箱係特別有一種嘅懷念咁樣。郵差叔叔咧，有信就會入落去。我出世呢個世代咧，就啲科技發達咗，就冇乜見過呢啲咁舊嘅信箱。好似我平時睇嗰啲咧，即係比較舊式嗰啲電影嗰啲先會見到嘅。幾開心，同埋可以學到同長者一齊啊，了解下佢哋生活啊，仲有可以好開心嘅去畫畫咯。我哋希望咧花園大廈咧唔單止係居住嘅空間啦，仲希望咧係居民生活啦，同埋承載住佢哋人情味嘅地方。於是，我哋都邀請到啲居民啦，同埋學生咧一齊去做一個集體嘅創作，都希望居民可以互相認識。咁呢個係第一步啦，關係。跟住就佢哋當互相認識嘅時候，就之後有一個互相幫忙嘅功效喺入邊咯。例如我哋之前做一啲樓層序啦，有啲咩我哋都可以樓上樓下幫忙啊咁樣咯。屋嘅走廊側邊會有埲咁嘅磚牆，都係拆咗就冇㗎啦一樣，所以咧呢個都可以記錄嘅。咁大家嚟試下。好，細路仔長成都喺呢度長大嘅，都好多地方都唔捨得㗎啦。導師啊帶我哋落街影下點影法啊，為標準啊咁咯。我哋係呢個影相咧，就係懷舊翻光影嘅攝影嘅，即係想回憶翻第日拆咗可以睇翻晒啲相。即係我哋呢座樓嘅通花牆就係呢個特色，同埋個欄河都係好多地方都冇嘅。即係舊村嗰啲咧，同埋又好靚，嗰條走廊好靚。我又諗下我自己又冇咁長命啦嗬。如果你俾翻嗰啲仔女啊、啲孫啊，哇！你話有10年8年再睇翻啲嗰陣時嘅花園大廈衣着樓係咁樣㗎咁，所以咧變得呢啲相真係今日影得呢啲相係好有價值。我哋都希望即係無論係信箱啦，或者係呢啲相片啦，都讓一啲居民留下一啲回憶啦。無論係過去啦，定係未來都有個連結喺度嘅。即使即係呢度會重建啦，咁但係佢哋留低嘅人情味啦，或者一啲關係咧，都依然存在，唔會變咯。